西方女神亦入埋，16分800殺入，準備咁啊！一起步嘅時候咧，日本短途緊張開始啦，咁啊外檔快啲咧，細味人生啊，中間極其妙都好快啊！然之後咧就有桂冠戰士一卡尾串啦，然之後就加登快區都報得好前個位置嚟嘅，然之後咧就愛火重燃啊，後邊位置外檔咧就有呢個西方女神，綠色進威咧，大就喺馬文嘅中間位置到啦，8、9位到啦，咁然之後咧先有呢個拳壇奇蹟啊，佢今次留後邊跑咯喎，然之後咧就有咧精雕微啄啊，再外檔去呢個遠河鳳凰啊嗰啲馬㗎，咁喺晒尾嗰啲馬咧衝鋒進企，今次留到好後㗎，咁啊同埋咧仲有聖卡羅啊、天使長嗰啲馬就比較後啲嘅位置啦。好啦，轉緊彎嘅時候啦，落緊暗斜㗎呢段啦，前面帶緊頭咧就呢個極其妙啦，我當拍住佢係桂冠戰士，然之後咧上翻嚟咧仲有呢個西方女神啊、細味人生啦，我當咗隻拳壇奇蹟上埋嚟啊，加登快區喺中間嚟翻住綠色進啦，都撬緊位上嚟嘅，我當咗呢一加尾轉啦，但係我當掟出去啦，仲有呢個天使長啊嗰啲馬㗎，入到之後直路嘅時候咧，前面極其妙走咗過嚟馬位啊，我當拎立衝上嚟，哇拳壇奇蹟嗰個好犀利喎，綠色進咧冇位啊，好後嚟嘅啫，中間上翻嚟仲有細味人生同埋一加尾轉啊，去到之後百零米嘅時候，前面再係極其妙帶住頭啊，我當咗拳壇奇蹟衝一段冇乜反而上緊嚟衝鋒進企，前面再係極其妙盯住衝鋒進企一路衝得好犀利，嗰個時候啊極其妙衝鋒進企影相爭一二名啊，極其妙有機會贏呢場日本短途馬錦標啊，睇嚟好接近，好近喎，好緊張喎，又係衝鋒進企。上次咧佢就頂住，呢次佢追人就唔一定過到啦，睇嚟就似乎極其妙有機會帶到㗎。可唔可以頂得到咧？我哋睇一次嘅慢鏡重播睇下點啦。極其妙就一路喺前面堅持住嘅，外檔嘅拳壇機衝咗段就冇㗎啦，得衝鋒進企追上嚟嘅啫。叮當碼頭之下，極其妙依然係壓住呢隻衝鋒進企嘅，去到終點線上，好緊啊！哇！真係似乎極其妙都仲有啲優勢啊！極其妙應該到啊，應該到啦。睇下嗱，呢度到先。極其妙到先㗎，到先少少嘅。到線先啊！哇！極其妙第一啦，應該衝鋒進企係第二嘅，就咁用眼睇下，都影過相嘅。線係計佢最右啊定最？第三名咧就拳壇奇蹟嚟嘅，第4名咧先至係內檔接上嚟啊！呢一隻嘅聖卡羅嚟嘅，聖卡羅跑第4，綠色進威夾咗喺中間好位嘅。佢早段起咗步之後咧，嗰度後咗少少，比預期後咗少少，即係霸唔到前面個位置。咁啊，結果極其妙哇！都幾多馬圍攻佢喎，其實都攻佢唔到喎。可能大家個焦點其實擺咗綠色進威度啦，就顧此失彼。係啊，你諗住點樣叫啊？咁嗱，呢張相影完之後會點啊？如果係極其妙影贏嘅話咧，黎海榮就會係喺日本贏出一級賽㗎啦。亦都係